爸。啊？前一排咪話要搞生意嘅。係啊，搞成點啊？間公司啊搞得七七八八㗎啦，係爭個名啊。嗰公司名啊？負責人個名。你咪就係負責人咯。係就係，但係你話如果間公司賺大錢，我哋係交稅會好用。你話揾一個冇咁高收入嘅人同我交稅幫輕下，咁啊會輕鬆好多。不如我啊，我10公斤嘅啫。得㗎，不過你介唔介意先？咁仔爺點會介意啊？嗱，喺度簽個名。做咩？算唔算客人嘅？算，咁啊當你打盤俾我做生意啫嘛。好多公司都有啲咩掛名董事啊、經理咁。南北得唔得？一樣嘅啫。得未啊？得㗎啦。以後就要生生性性，俾心機做啲生意啦。嗯。好，做得相當好。我跟住點做？跟住好簡單啫，我俾本支票簿你，只要叫你阿爸簽晒佢，間公司以後就屬於佢嘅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想我爸死啊？放心啦，以黃天同你阿爸嘅交情，佢唔會漠視不理嘅。到時有事嘅只有黃天，唔會係你阿爸潘總，明嗎？先生，請入嚟啊！唔該晒。裝唔裝你啊，黃天？我今日嚟呢，就想向你辭行。呢2日我都諗通咗，正所謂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呢2句説話真係冇錯。盡過去嘅事就當過眼雲煙，何必耿耿於懷呢？唉，都多謝你俾我個落台嘅機會俾我。我自己過2日就要離開香港，希望以後大家仲係朋友。我哋只不過係為咗一啲誤會而發生咗咁多事，只要大家能夠冷靜啲處理，我相信有好多嘢都可以避免嘅。唉，都係自己心胸太窄，怨疾太重，無端端搞出咁多風風雨雨。過去由佢過去啦。幾時得閒，我請你食餐飯當係餞行。我隨時恭候，多謝先。夾啱喎，我煮好飯啊！大閘蟹加餸啱唔啱啊？啱到極，我真係整熟佢。好啊。真係滋味。好味啊！好味，下次買過啊！我識得有朋友啊，要幾靚有幾靚。好啊。會唔會好貴啊？我哋食唔起咩？唔係，你而家先成立間公司，我驚你食大洗大，失咗節制啫。唔係喎，生意好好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今日先接咗幾份訂單。啊，咁好啦。唉，冇辦法啦，自己生意梗係要落手落腳搞㗎啦。係，呢度有幾份合約，幫我簽咗佢。咩啊？簽名？咁你係大股東啊嘛，冇你簽名點生效？仲有啊，幫人訂咗材料都要俾錢人。啊係。係咪簽呢度啊？係。仲有份支票，你順便幫我簽埋。
仲有呢度啊，簽多個。得啦啩？得啦，唔該。呢排同你簽咁多合同，仲簽嘅都快手好多。係咩？係啊，最近你呢咁多合同翻嚟俾我簽，你公司生意咪好好咯？過得去啊。係咁要俾心機啲做啊！阿超，坐低有時間同阿爸傾下偈啦。出邊做生意人咧就好蠱惑嘅。我最近成日睇報紙話出邊有好多商業詐騙案，大有大呃，細有細呃嘅。放心啦。阿爸見嘅衰嘢比你多，你話啦，你間公司成立冇幾耐，就接到咁多生意，一定要小心查清楚對方係咩人先好同人哋合作啊！你個仔都唔醒目，會唔會俾人呃先？係咁咪最好啦！阿爸成日教你做人要老實，你老實啫，人哋未必老實噶嘛，所以防人之心不可無啊！真係後悔。天哥，唔該你。唉，好彩你喺度，你點知我喺度啊？我喺中天揾過你嚟，阿峰話你嚟咗呢度啊嘛。你揾到我唔急，唔係有咩事啊嘛？又唔係咩緊要事嘅。阿清最近搞一間貿易公司，唔夠個禮拜啲生意好到出奇。每日我同佢簽咗10幾份合同，仲有其他文件同埋支票，我一日都簽咗好多啊。你簽？係啊，不過為咗方便報稅，公司用我名嘛，所以我咪要簽呢啲合同咯。嗱，呢幾份就我尋晚簽合同嘅，可能我自己緊張啦，但我真係覺得有多少唔對路。冇理由間公司有開張生意好埋嚟㗎。你知啦，我對嗰啲商業嘅嘢又唔清楚嘅，所以咪想麻煩你幫我睇啲合同，究竟冇問題咯。好啊，冇問題。我翻去睇睇點啦。唉，為咗個衰仔要麻煩你。唉，真係啊！成日都講埋啲咁嘅嘢，你唔嫌煩我都嫌沉啦。天哥，所有合約我都 check 過晒啦，表面嚟睇係冇乜問題嘅。不過裡面嘅賠償條款係對羅明公司極之不利。萬一出事嘅話，賠償金額係比正常多出幾倍。對於羅明公司嘅負責人潘仲嚟講，係好唔公平。除咗咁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問題？羅明公司嘅生意額係異常龐大，單係一日嘅單據牽涉嘅數目，已經等於普通一間貿易公司半年嘅總和。以潘朗清嘅財力，冇理由咁快可以搞到一間咁大規模嘅公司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呢件事可能同丁俊有關。入嚟，老爺，黃生嚟咗。請佢入嚟。知道。黃生，請入嚟。無啲，嚟，坐。你應該好明白我今日嚟嘅目的㗎。嚟，整碗杯先，嚟。我哋都係開門見山。啊係啊，你個老友潘仲幾好啊嘛？聽講呢排佢做咗老細喎，嚇。你點可以收買潘朗清去出賣佢自己阿爸㗎？呢啲唔怪得我噃，牛唔飲水啊，點撳得牛頭低啊？怪嘅怪佢自己生個五鴨仔，調轉咗刀仔吉自己，真係太卑鄙。係啊，我卑鄙，我點及得上黃天你份人光明磊落？點及得上你義薄雲天呢？我可以出賣朋友，賣友求榮，你可唔可以啊？你可唔可以眼白白睇住你個老友潘仲又去坐監啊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嗰啲錄音帶仲喺我度。就係嗰啲錄音帶，冤魂不息。我辛辛苦苦響中天建立嘅一切，差啲就輸俾個乳臭未乾嘅臭婆娘張學華。黃天，我話俾你知，啲錄音帶我一定要攞翻，而我亦都打算唔會離開中天。你知唔知我大可以置身度外？你如果係置身度外嘅，你就唔係黃天咧。我就係唔相信你會將一個20年嘅朋友潘仲犧牲咗嚟同我鬥，我冇所謂嘅。不過潘仲
就無辜辜攬住我，同我一齊死咯。你要咩條件？好簡單啫，只要你將啲錄音帶全部交俾我，我就將觀眾所簽合同俾翻你。呢件事一筆勾銷。好，但係你點保啫？唔會已經將啲帶攞咗去複製。Which， 你將攞明啲合約俾我，我就將所有錄音帶交翻俾你。學啊，幾威住啲帶咧？喂，黃天，你出嚟做咩？喂，啲帶喺邊啊？你冇玩我喎！啲帶啊！啊！丁俊，攞明啲合同啦。我唔係唔守信，係你自己嚟遲咗啫。今朝早，商業罪案調查科已經嚟過，攞晒所有 file，連攞明都攞晒啦。丁俊，而家我手頭上一張合同都冇啦，我想俾你都冇啊！對唔住啦，愛莫能助啊！捉邊個啊？嚟啦嚟啦！請問你係咪潘仲先生？阿哥係咩事咧？我哋商業罪案調查科，我哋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商業詐騙案有關，想請你翻嚟協助我哋調查。天叔，仲叔俾警方拉咗協助調查。我知，我已經叫咗阿峰去保釋。大叔，究竟發生咩事？我都唔知係咩事。你話我涉及商業惡騙，會唔會同我清間公司有關咧？可能性好高。唔得，你帶我俾阿清問清楚佢究竟係咩回事。唔使打啦，而家點揾到佢啊？你意思係呢件事係丁俊搞嘅鬼。阿清呢個多個禮拜嚟叫你所簽嘅合約，完全係丁俊旗下公司所簽嘅買貨合約，而每一張合約嘅入貨價都比市面上貴出5、6倍。羅明公司根本係個空殼公司，邊有咁多錢履行合約呢？有幾十間公司都一齊告朗明公司。如果朗明公司冇錢賠嘅話，咁呢間公司嘅負責人即係你就要坐監。衰仔點解會咁害我？我係佢阿爸嚟㗎。阿清係俾人利用嘅啫。丁俊嘅主要係對付我。天哥，照我初步計算，呢單 case 牽涉有476宗合約，同埋過千張嘅大額空頭支票。至於準確數字，我仲要花時間去複核。哇！嗰條損失係金額好大，丁俊都好狠啊！咁多錢，阿清佢係咪黐咗線？老叔，唔擔心住，我同天叔盡量幫你。阿清佢梗係黐咗線。我係佢阿爸嚟㗎嘛，佢做咩要咁樣害我啫？黃天今次玩完啦，佢所有中天嘅股份唔揸乾揸淨，佢唔使旨意救翻你阿爸。我一諗起黃天雙手將中天交翻俾我時，真係幾過癮啊！阿清啊，今次立咗大功，嚟飲杯。嗱，清，精仔同傻仔呢，就只差一線嘅。做大事啊，一定要心狠手辣，六親不認。更何況今次你阿爸絲毫無損，呢件事黃天一定要攬上身嘅，你放心。我冇嘢，我擺喺屋企喺丁生你嗰邊。好，嗱，事成之後，
你唔單止有1000萬，而且仲有1%，中天股份都係你嘅。多謝丁生。你應得嘅。係啦，如果呢排你對住你阿爸係尷尬嘅，咁咪出去旅行行開下啦。天哥，我哋冇可能有咁大筆資金嚟周轉㗎喎。唉，你計乜鬼一計？丁姐數得咁絕啊，佢係笑最盡㗎。有冇成日真係想斬佢？冷靜啲，冇亂嚟。我諗目前唯一嘅辦法就係將我喺中天所有嘅股份放晒佢，先能夠填到阿仲呢條數。哦，阿仲，乜咁早啊？英姐話你哋成晚都冇瞓，我知道一定係為咗我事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嘅事即係我嘅事啫，更何況呢件事係因為我以前搞成咁嘅。唔係，日日都係清，我已經 call 佢成晚嘅，但係佢都冇覆到機。我幫你發晒人揾佢，阿武，阿武。天哥啊，我哋已經自身難保，仲要幫人揾仔。你講咩啊？幫人就要幫到底。一都係清個衰仔女士啫。天哥啊，就因為丁俊知道你會為咗朋友，會賣咗中天嘅股份㗎。好啦，天哥唔可以咁做嘅，中天係你一手錯落㗎，你冇理由咁做㗎。呢件事係因為我而起嘅，唔能夠為咗我而連累你嘅。如果你有罪嘅話，要坐監嘅。天哥等，你仲有幾多個20年坐啊？你等我坐監啦，我又咪未坐過。阿仲啊，點解你成世人都咁戇居？其實當我戇居，我仔就係戇居先俾個仔我。我真係戇居㗎！